今日多謝大家出席先啦。咁啊係咯，咁啊好多嘉賓啦、observer 啦，咁啊都多謝大家嘅會友啦。咁啊頭先阿 Bruce 講完啊大彪哥，我其實都哇真係入嚟都見到大彪哥好有信心嘅真係，因為好坦白，由細睇到佢大嘅真係。跟住哇真係同出邊啲人講話，我個分會有啲咩人有勁人咯。就係阿大彪哥，係啊，咁啊都係講翻正題先啦。咁啊，我嘅專業領域係客戶管理系統啦。咁大家即係可能一向就係諗住啊，用個客戶管理系統可以做到啲咩咧？咁但係講呢樣之前咧，就講下啲自己興趣啊，或者講下啲少少分享啲資訊俾大家啦。咁因為咧我自己做開任何即係客戶管理系統啊，就都參考好多出邊做任何人哋嘅生意啊，或者人哋啊點樣揾到錢嘅方式放翻落個客戶管理系統。咁我自己咧就會有儲啲 Pokemon 嘅卡啦。咁啊大家唔知有冇啦？咁有冇諗過呢啲卡可以做到幾多錢一張啊？有冇諗過？係可以炒到10萬幾蚊一張都有嘅。有啲同比卡超 Crossover 啊嘅卡都會有嘅。咁啊，呢啲都係我有啲我少少嘅珍藏啦。咁我就係根據佢點解市場上可以做到呢啲咁嘅卡，又可以儲到咁多錢翻嚟咧？咁我就會攞呢啲嚟擺入個客戶管理系統去諗啲嘢俾個客戶啦。係啊，咁我都講一講我哋公司會做嗰啲咩案例啦。咁例如我哋會幫個 7-Eleven 啦。咁啊，之前佢就做啲關於即係要將啲 pin 咁樣可以俾人去迪士尼啊、去海洋公園咁樣都會有啦。咁咧，我哋就會將啲客戶即係嗰啲 pin 就塞入去個 system 入邊啦。咁咧又會做個運算，咁啊可以一秒間就可以出到啲 pin 出嚟俾啦。有啲咩 pin 可以仲用得，有咩 pin 唔可以用得，就可以靠個 system 去運作啦。咁啊，成個流程都係自動結算，就唔需要話靠人手去即係分析啊嗰啲咁啊。咁當然啦，咁成個 system 就會包埋即係可能有好多出個 report 啊都可以俾人啦。咁亦都有 bonus point 俾啲客戶去用翻都會有嘅。咁第二個案例啦，咁就美心集團嘅。咁咧，佢有好多分鋪噶嘛，咁啲分店為要計算租金啊，計算即係嗰個週轉租金啊，雞胎式嗰個租金咧，都要睇下點樣計算噶嘛，即係冇理由用個 Excel mark 低噶嘛。咁所以咧美心集團揾我哋嗰陣時，就係幫佢點樣可以處理到呢3種嘅方式啦。咁咧本身之前佢哋計算要即係計算租金啊，要用1個禮拜時間，咁啊而家縮短到1天，因為不停咁喺個系統咁樣運算都可以啦。咁當然啦，入邊仲有好多嘢可以配合得到去㗎啦，即係出 report 啊、admin 嘅 function 啊，好多唔同嘅嘢啦，即係唔同嘅人睇到啲乜嘢啦，例如老闆就睇到啲相關嘅員工資料啊，睇到好多唔同嘅即係店鋪嘅租約啊嗰啲都得嘅。咁可能普通一個 admin 咁啊睇到好簡單嘅資料都會有啦。係啦，咁我最後啦，咁時間都唔係太足夠嗰陣時，咁我自己所需嘅引薦咧就係 NGO 啦，同埋有啲公司仲用緊 Excel 嘅人啦，係啦，因為如果佢哋仲用緊 Excel， 咁其實係對佢哋嚟講好唔方便。咁最好就係如果有呢啲嘅引薦就最好啦。唔該晒大家。